政府，我覺得而家我問你呢一個問題，應該你唔可以即刻答到喎，唔准出貓喎。我俾3秒時間你，你清唔清楚你自己而家銀包有幾多現金咧？我咧就會係答100零蚊度啦，應該即刻睇下先，因為我銀包已經喺呢度啦。我哋即刻睇下有幾多錢先，100蚊、10蚊，跟住係冇啦，仲有啲散紙，跟住有10蚊啦，1蚊、120蚊都算係100零蚊咯，嗬。Close enough。點解答唔答得中啊？如果你答得中嘅話咧，或者你答得一個比較接近嘅答案嘅話咧，即係你對你自己嘅財政都比較了解，我就會俾掌聲你先。因為喺我認識身邊嘅人當中咧，其實好少即係會答得出自己銀包裏面有幾多錢嘅。咁可能呢條片就唔係好啱你。如果你答唔中嘅話咧，有冇諗過自己點解答唔中先？Hello， 我係 Valerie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理財心得，所以如果你對呢方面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繼續收睇啦。你知唔知道自己今個月使咗幾多錢呢？如果想有效管理自己嘅財務咧，或者有效咁樣去儲錢咧，其實要先了解自己現金流先嘅。咁咩係現金流咧？ Cash inflow 就係你嘅收入，Cash outflow 咧就係你嘅支出。咁所以你嘅收入減去你嘅支出就係你嘅現金流啦。咁我會建議啱啱開始管理自己財務嘅人咧，其實首先你唔需要話特登去儲起一筆錢，定係唔俾自己使幾多錢咁樣嘅，一開始唔需要嘅。我會建議大家用你嘅電話，用啲 app 啊，或者紙筆啊，咁去記錄低咧你所有嘅支出。我有呢個習慣，大概係2年前左右嘅啫。以前究竟啲錢使咗去邊啊？咁啊使咗幾多錢啊？完全都唔了解嘅。直至到我真係開始有記錄我嘅支出咧，我發現原來自己都原來使咗都幾多錢下嘅。咁所以有咗呢一個概念之後咧，就開始真係會留意自己每一筆嘅消費啦。最重要個目的咧就係要盡量記足晒你每一項嘅開支，包括係所有嘅開支，即係你一啲必要嘅開支同埋非必要嘅開支都要全部記錄低，包括你可能水電煤啦、房租啦、交通費啦、飲食啦、吃喝玩樂啦，或者你可能日常嘅開支，全部都要記錄低。記得有一樣嘢你唔好記漏喎，因為呢樣嘢一交咗你就唔記得咗嘅，就係 Netflix 啊、Spotify 啊一啲嘅 subscription， 俾嗰張信用卡人哋嘅時候咧，你就唔記得咗佢嘅存在啦。所以你要記得每個月 round up 一筆數出嚟，你就會知道你嗰個月要使幾多錢。咁你知道咗你個 expense 之後咧，咁你就會知道啦，究竟係佔你嘅收入有幾多咧？咁一般我自己就會用一個 app 啦，叫做 Money Manager。我純粹係好中意用佢嗰個 app 嘅好多嘅 function， 我覺得佢記錄得好 detail 啦，同埋你會睇到佢有個圓餅嗰個圖咧，去睇到你嗰個月嘅開支佔最多嘅係乜嘢。大約咧你可以記錄1個月，甚至我會建議至少3個月，咁你就會睇得出咧，就係平均每個月咧就會使幾多錢嘅。因為有陣時可能係季節性，有陣時譬如大時大節啦、聖誕節啊、新年啊，咁零食消費會多啲啦，咁可能以嗰個月去做準則咧就唔係咁準確嘅。咁所以我會建議你哋至少記錄3個月，拉翻個平均數，以1個季度去睇，每個月平均你嘅使費係幾多咧？咁就會比較準確啦。個 app 咧都有個好處喺度嘅，就係咧佢有個提示鬧鐘。我自己咧就 set 咗喺每晚嘅9點鐘，因為多數啦，所有支出喺9點嘅時候咧就要使已經使晒㗎啦，係咪？除非你話可能而家堂食啦，堂食就而家去到10點係咪？咁你咪 set 10點咯，10點鐘咁記錄晒所有嘅支出，越 detail 就越好啦，視乎你自己個繁忙程度啦。尤其係用現金嘅時候啦，因為咧用現金咧係比較難去做跟蹤嘅，就唔似得其他俾錢嘅方式啦。
例如八達通、信用卡或者一啲嘅電子錢包，咁你都會有相對嘅 app 去記錄啦。咁但係現金就冇呢樣嘢嘅，所以我自己就習慣有陣時一使現金咧，就出咗鋪頭門口我就即刻去記低嗰筆數噶啦。另外咧，可能你會覺得好黐線啦，但係我會繼續做呢一個 step 嘅，就係每一個月啦，我都會用一個 Excel 嘅 file 去做總結，就係嗰個月嘅收入同埋嗰個月嘅支出，咁會令到自己咧更加有一個好清楚嘅畫面去睇得出，就係你嗰個月會唔會使突咗錢，又或者嗰個月會剩低幾多錢。呢啲步驟咧係方便咗我好多去了解自己個財政啦，同埋就係我夠膽講，好似個 opening 咁樣啦。你一問我，可能個戶口有幾多錢，未至於去到話小數點都知啦。咁但係真係大概嗰個數，我真係絕對答得到嘅。咁好啦，3個月之後咧，你就真真正正可以咧開始真係有計劃地去儲錢啦。第一步咧就係先列出你所有嘅資產同埋負債。你有幾多個銀行嘅 account 咧？銀行 account 裡面有幾多錢咧？信用卡支出每個月係幾多咧？有冇任何嘅債務啦，或者按揭啦？而家銀行有好多嘅 apps 啦，其實好方便可以睇得到你嗰個戶口嘅狀況嘅。真係唔好懶啊！即係 keep 住要睇你銀行嘅嗰啲資訊啦。有陣時你當係 in case 有啲錯咗嘅 transaction 出現，咁唔使咁癲嘅，即係唔使話日日都走去睇，好似股市咁樣，唔需要嘅。1個月1次或者1個月2次，我覺得已經好足夠噶啦。係啊，呢個 app 咧其實好好，點解好似做緊 promo 咁幫呢個 app？ 唔係啊，我冇任何 sponsor 嘅 ，OK？ 佢好清楚去話到俾你聽，你嘅資產有幾多，跟住你嘅負債有幾多，而扣咗之後咧，剩翻低嘅先至係你嗰個淨資產。尤其而家咧用信用卡太方便啦，你淨係咗去嘟咗，俾咗錢，你就覺得自己哇唔使錢咁樣咧，就買咗嘢咯。但係咧，你唔記得咗咧，就係個信用卡錢係要交嘅，但係唔係而家啫。但係個 app 就做到呢一點啦，就係佢會幫你自動扣除翻嘅嗰一個負債，咁剩翻低咧就係你嘅淨資產啦。同埋我會俾一個建議大家咧，就係 make sure 碌卡前咧，你銀行裡面係有嗰一筆數喺裡面嘅，因為我好多時都聽到有啲朋友講，即係一齊食飯啦。喂，我俾啊，我碌卡啦，我冇錢。我唔明咩叫我碌卡啦，我冇錢啊咁樣。你冇錢就唔好碌卡啦，唔應該碌卡啦，係咪？好多人都會有呢一個誤解，就係 credit card 就係借錢咯。credit card 就係使一筆唔屬於我嘅錢咯。It's not like that， 唔應該係咁樣噶。所以有啲人話 credit card is devil。I don't really think so。佢係吸引到你去碌卡，佢有佢嘅好處喺度嘅。同埋你碌咗卡嗰一筆錢，佢幫你俾咗餐飯，俾咗你要買嘅嘢嗰度。咁但係你剩翻低嘅，你本身有嗰一筆數，你係可能擺咗喺第二度投資。咁可能譬如好似我咁樣舉例啦，就係喺 Mox 度擺咗喺嗰度儲錢，佢有利息噶嘛。咁你1個月利息翻咗嚟之後，咁你咪去還咗一筆錢咯。千祈唔好有一個錯誤嘅想法，就係我冇錢所以碌卡。It's not like that. No, don't do that. 你要記得，只要一日你仲有債務，你賺翻嚟嘅所有錢都唔屬於你嘅，係屬於邊個咧？銀行啦、房地產啦，你租緊間屋嗰個業主啦，又或者政府啦、信用卡公司啦，唔屬於你㗎，因為你有債務啊嘛，所以你要用盡方法去將佢逐一還清。當你逐一還清晒呢啲錢嘅時候咧，你賺翻嚟嘅錢、儲得起嘅錢先至係屬於你，所以你幫人打緊工。再極端啲咁樣講啦，你以為月底出糧啦，我咪還得到嗰個卡數咯。咁但係點知你聽日翻公司你俾人炒咗喎，係咪？咁你仲邊有錢去還債咧？最後嘅一點咧，就係建立你嘅儲蓄目標。雖然呢個係我呢條片嘅最後一點啦，如果你聽過財務自由咧，其實呢一個係第一點嚟嘅。
可能你會想儲10萬，可能你會想儲100萬，但係我會首先建議大家就係量力而為啦，唔好建立太高嘅一個目標，因為你會好容易放棄，你就覺得哇儲嚟儲去都儲唔到呢個 target，你就會放棄。我會建議大家會以你嘅每月開支去做一個基準。首先 target 咧係你嘅每月開支乘3，即係3個月嘅開支。如果你搣到呢個 target 啦，就6個月開支到12個月開支。其實呢一個咧就係你有聽過財務自由嘅話咧，呢一樣嘢就係你嘅 emergency fund。譬如我咁樣啦，我上條片已經講咗啦。如果你未睇嘅，你可以睇翻上條片啦。我擺喺邊？我係儲咗超過12個月嘅開支嘅錢，我先夠膽攞錢。係超過12個月已經夠我使一段時間。講真，點解我會咁強調話要儲錢咧？因為我覺得你只要有一嚿錢喺身，其實你先至會有一定嘅安全喺自己身上，因為你唔需要再擔心話你自己嘅使費會唔會話使太多，定係我收入太少咁樣。咁有陣時嚟自於呢啲安全感都好重要，所以我都會好同身邊嘅朋友去講，少少都好啦，少少都儲住先，唔好嫌話太少。其實一開始你收到你份糧，每個月你出糧咧，第一件事係要先儲錢，唔係去找卡數，唔係去買你自己想買嘅嘢。你要買咪用消費券去買咁樣咯。但係你唔好一嚟嗰份糧，我就即刻去還晒卡數啦，或者可能甚至使咗喺一啲新嘅相機啊、新嘅電話啊之類。我自己嚟講比較有效嘅咧，就係我會將我份糧分3嚿。儲錢、必要支出同埋非必要支出。首先你就去諗啦，你自己份糧究竟你負擔得到嘅，你可以儲到幾多錢咧？40%、30%，甚至10% 都好啊。10%可能係講緊幾千蚊啦，可能1000幾蚊啦，或者都係嗰句，我覺得幾百蚊都唔緊要嘅。你儲咗先，每個月都記得你自己應承過自己，你可能儲我是但講啦，500咁樣先算啦。你儲500蚊，你每個月都儲翻同一個金額。另外仲有就係你必要支出啦。必要嘅支出咧，如果你真係有 track 你自己嘅開支咧，你係知道必要支出基本上每個月都一樣，唔會太多太少，即係嗰個幅度唔會話走得太遠。咁剩翻低嘅錢就由你使啦，你想使幾多使幾多。